我相信咧，頭先牧師都提我哋啦，我哋生活裏邊咧，其實乜嘢係真正嘅平安咧？要喺主嘅裏邊咧，我哋先可以得到真正嘅平安。咁我哋都見到咧，其實喺呢度當中裏邊嘅都係一啲嘅弟兄姊妹啦，都係已經擁有咗上帝賜俾我哋嘅恩典。咁所以咧，我相信大家心裏邊都應該有上帝而嚟嘅平安。我哋一齊回應翻咧，用一首詩歌嚟回應上帝所賜俾我哋嘅，好唔好啊？我有平安於江河，我有平安於江河，我有平安於江河在我心。我有平安於江河，我有平安於江河，我有平安於江河在我心。我哋再唱多次啊！我有平安於江河，我有平安於江河，我有平安於江河在我心。我有平安於江河，我有平安於江河，我有平安於江河在我心。除咗平安，我哋都會有喜樂。平安之外，大家仲有上帝賜俾我哋嘅乜嘢？愛心哦，好啊，咁我哋用愛心好嗎？嗱，預備起，我有愛心於江河，我有愛心於江河，我有愛心於江河在我心。我有愛心於江河，我有愛心於江河，我有愛心於江河在我心。其實上帝賜俾我哋平安、喜樂、愛心。頭先牧師都話俾我哋聽，只要我哋有信心、有希望、有愛心，我哋都會有呢一個嘅真正嘅平安。咁但係我相信喺呢度裏邊咧，我哋好感恩，因為上帝係賜俾我哋有永遠嘅生命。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就唱呢個冇歌詞嘅，就係想唱咧，就係我有永遠嘅生命。好嘛？嚟試下嚟，一、二、三。我有永遠的生命，我有永遠的生命，我有永遠的生命在主裏嚇。我有永遠的生命，我有永遠的生命，我有永遠的生命在主裏。嗱，其實因為咧喺主裏邊，我哋先會有永遠嘅生命嘅。咁所以我哋最後一次咧，就唱呢一次嘅時候，我哋大家都用一個感恩嘅心話俾上帝聽，亦都話俾我哋周圍嘅弟兄姊妹聽，我哋係會有永遠嘅生命嘅喺神嘅裏邊。無論前路係點樣都好啦，上帝話俾我哋聽，我哋有嘅永遠嘅生命。所以我哋有一日喺天上面會見。而家我哋喺地上面，我哋把握我哋而家有嘅生命去見證上帝。咁就係因為我哋都係喺上帝嘅裏邊啊。我有永遠